今日我哋去咗珠海食海鮮，目的地就係白藤頭水產批發市場，距離港珠澳大橋只需要20分鐘車程。海鮮市場好大，喺樓下買完一啲新鮮嘅海鮮，可以直接攞上去富利港海鮮酒樓度加工。一齊睇落去，望下我買咗啲乜嘢海鮮，同埋最後用咗幾多錢啊！我嚟到嘅時間其實已經係夜晚嘅7點零8點鐘。好多海鮮已經進入咗特價嘅階段，因此你係可以同佢哋拗數㗎。一入到門口，見到好多象拔蚌、長腳蟹，呢一啲喺香港我哋都唔係成日可以見到。呢邊廂見到其實7點零8點鐘佢哋都開始收嘢啦。啲魚全部都好新鮮，現場嘅人流唔算多。望一望瀨尿蝦，其實隻隻都好大隻，但係我哋買咗嗰啲仲大隻，一陣間影俾你哋睇。大部分嘅海鮮都係斷斤計嘅，唔知大閘蟹係咪當造嘅季節呢？都好多檔賣大閘蟹，逐隻買。仲有啲鮑魚、海螺、扇貝、蜆，種類都好多。呢條魷魚直頭有我手臂咁長啊！望一望後邊先，仲有海膽可以買添啊！現場實在有太多檔，每一檔嘅檔主呢都會係咁向你招手，咁記得要望真啲，望下邊一檔新鮮啲。而我買每一檔呢都有問可唔可以平啲，我買咗6樣海鮮，都唔係佢寫出嚟嗰個價錢㗎，所以呢記得要開口大膽啲問下佢，咁就可以最平嘅價錢買到最多嘅海鮮。至於生蠔呢都好大隻啊，我哋都買咗每人一隻。哇，一齊望下呢隻響螺，仲大過我隻手啊！至於魚類都有好多選擇，最後我哋買咗東星斑，一陣望下我哋點樣煮佢先。行下無啦啦有條魚喺個水缸度跳落嚟，嚇到我彈咗一跳。行咗成個鐘之後，眼花繚亂，終於買齊咗我哋需要嘅海鮮啦。咁可以見到呢嗰啲檔主都開始收嘢啦。今次我哋8個人一齊食，買咗6樣海鮮，未加工之前呢，淨係買海鮮嘅價錢用咗500蚊。行晒成個批發市場之後，隔離已經有 lift 可以上3樓海鮮加工。咁我哋就帶大家行一行呢一間酒樓。一出 lift 嘅轉左可以見到有啲包廂，咁包廂呢，就應該係價錢會貴少少嘅。如果唔包廂嘅話，就可以去右手邊，咁就好多圓台啦，好似平時我哋酒樓咁樣。對於我哋嚟講，坐圓台已經足夠，不過就會嘈咗少少。再行前啲嘅左手邊就會見到點菜區，咁除咗海鮮加工之外呢，仲有啲小菜可以嗌嘅。咁你買完嗰啲海鮮呢，就可以俾嗰啲姐姐去稱重啦。望一望小菜有啲乜嘢先，咁其實選擇呢都好多。如果小菜唔啱口味，隔離仲有啲檔仔，咁可以見到煲仔飯、竹蔗茅根、燒生蠔、羊扒。不過其他人都係主要嚟食海鮮，好少會幫襯呢一啲小檔，人流都唔算好多。講咗咁耐，快啲望下我哋叫咗啲咩先。第一樣餸就係蒜蓉辣椒燒生蠔，每一隻都有我手掌咁大隻，而且食落去係好新鮮。豉椒炒聖子，廚房已經幫我哋呢起晒個殼，所以呢，我哋每一啖都係啖啖肉嘅。呢條東星斑係我公公精心挑選，啲肉呢好嫩滑，唔會好似平時咁樣好韌嘅。鹽焗螺稍為我就覺得鹹咗少少，不過新鮮嚟講呢，真係冇得輸。九節蝦本身仲係跳跳紮，轉個頭佢哋已經出現咗喺我面前，每一隻都係爽脆彈牙，真係好推介。呢一碟椒鹽瀨尿蝦就係我全晚最中意嘅餸，同時亦都係最貴。你哋估下幾多錢？呢度7隻加埋要200幾蚊啊！不過你哋望下佢幾大隻。
我哋買嘅係冇膏，我相信有膏嘅話會更加好味。而家剪緊片嘅我已經流晒口水，好掛住呢一隻瀨尿蝦。另外小菜方面，我哋都加咗咕嚕肉，咕嚕肉嘅份量好足夠。小炒王就不過不失係我哋認識嘅嗰一隻小炒王。最後仲加咗一個魚湯，好鮮甜。今次海鮮加工費連埋小菜總共900蚊，每人大約120蚊。唔知你哋又覺得抵唔抵呢？中意呢條片可以俾個 like，下次再有其他地方再拍片俾大家睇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